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！咁啊，今集咧，我咧其實咧買咗好耐啦，想介紹好耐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睇到啦，有好多嘅嘢咧就介紹咗排咗隊，咁咧終於都可以介紹下啦。而今集我哋嘅介紹咧就係呢個 Mugiwara Store 嘅限定啊，一個嘅迴旋木馬樣嘅10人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覺得呢個迴旋木馬咧就好特別啦，因為之前咧 Mugiwara Store 嘅限定咧就係出咗呢個火車啊嘛。咁今次出迴旋木馬咧，佢哋咧竟然係坐烈陽號啦，同埋前進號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快啲拆盒睇下擺出嚟係點樣先。好啦，咁終於都拆好咗啦，又係咧照舊嘅10人啊！咁啊，今次咧我就覺得好特別啦。咁啊，對於我嚟講咧，話晒都係住沙田嘅沙田友啦。咁啊喺呢個馬鞍山啊，大家都知道迴旋木馬嘅存在，所以一見到呢個迴旋木馬咧，對於我嚟講咧就好 close 啦，亦都好溫馨啦。咁啊，我哋快啲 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呢10人係點樣先。好啦，咁第一隻咧就介紹係甚平啦。咁啊，甚平咧唔知點解咧，佢係用前進號咧去做代表嘅，不過佢係一個迷你前進號啦。咁啊好 Q 啦，而且咧亦都咧攞咗個圖啊，因為甚平咧喺草帽團係一個徒手嚟嘅，咁而且好特別啦。大家睇下咧，佢上面咧係有佢個標記喺度嘅，有甚平標記啦。咁咧大家睇下，轉個圈俾大家睇先，好唔慣啊！睇到甚平個 QQ 樣，咁咧但係咧呢隻甚平咧嗱有些許投訴啊，大家睇下佢呢套服咧係2年前服嚟嘅，咁啊正常咧應該2年後服咧就唔係呢一個嘅顏色嚟嘅，係一個竹葉嘅青色啊咁樣。咁咧佢呢個咧並不是公式服，呢個2年前功課做得唔夠足啊！而且咧，我覺得好龍貓喎，大家睇清楚係咪？佢個樣就好似龍貓啦。咁好啦，咁下一隻先。咁啊，第二隻骨仔。咁啊，骨仔咧，我反而覺得咧呢個咧就幾優雅嘅坐得。咁佢咧又係用咗一個烈陽號嘅船咧去做啦。咁另外咧都係啦，上面佢個骷髏頭啦。咁啊，跟住咧佢咁樣揸住支棍都幾有型啊！咁啊，另外佢就扶實呢一個嘅旋轉木馬啦。咁大家睇下佢背面係啦。咁啊，骨仔都好開心嘅樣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咧幾靚嘅骨仔係。跟住之後就到 Frankie 啦，亦都係用咧烈陽號啊去做佢嘅坐騎啦。咁啊，而且咧佢個開心樣啊，亦都揸住咧呢一個嘅迴旋木馬杆啊。咁啊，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啊，我覺得佢嘅電導式做得好靚嘅，佢呢個波。咁咧，另外咧都係啦，佢嘅骷髏圖案啦，不過俾佢手指遮住咗。咁咧有一樣嘢咧係我老婆咧發現咧覺得好搞笑嘅，要掹佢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大家睇下佢呢一粒的係做乜嘢咧？我老婆話覺得好奇怪啊。好滑啊！但係咧其實唔係咯，佢都唔係喺正中間，佢喺隔離咯，似粒暗瘡咯，似嗰樣嘢咯嚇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介紹 Robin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介紹 Robin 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啦，佢係骷髏旗圖案啦。佢嘅坐騎係一個烈陽號啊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咧，除咗呢套公式服之外啦，佢特別嘅位咧就係咧，佢仲會孭咗個袋仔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個卷軸喺度嘅。咁唔知係咩卷軸咧？咁啊嗱，亦都睇下啦，佢咧眼鏡位咧冇咗個透明嘅位啊。咁啊，唔似佢以前呢啲眼鏡咧係會做翻個透明位啦。咁今次呢個 Robin 咧，反而我覺得就爭少少啦。如果對比啱啱之前嗰幾隻，咁而且咧已經係第3隻連住出烈陽號喎。咁啊咁奇怪嘅咧，佢唔係卡啦咁咩？好啦，咁我哋就介紹埋 Chopper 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 Chopper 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啦，骷髏旗圖案。跟住咧，佢坐嘅就係前進號，迷你前進號啊。咁跟住咧就係食緊棉花糖嘅佢，我覺得幾 Q 嘅呢個棉花糖樣，比較少出。咁啦，而且咧，我覺得有個位咧係值得讚嘅。我而家轉圈俾大家睇下佢頂帽。佢頂帽咧，佢係做咗一啲凹凸紋嘅感覺啦，令到你咧覺得好似咧有毛毛嘅感覺。我覺得呢個位咧係做得幾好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唔好嘅位咧就係咧，你睇下佢成日揈嚟揈去啦，就好快咁跌翻出嚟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佢可以好似 Frankie 咁咧，整翻粒的坐死佢咧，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好啦，咁 Chopper 之後就梗係到山治啦。咁啊，都係啦，骷髏旗圖案啦，坐嘅係迷你前進號。咁咧呢個山治咧就好特別啦，送花嚇。咁啊冇食煙嘅，好正，唔食煙啊。不過唔食煙點會似山治啊？係咪先？咁啊，而且咧，佢啲腳啊，呢啲皮咧，亦都有翻領身啦。咁啊，啲細緻位都做得唔錯嘅。咁山治係做得幾好嘅。跟住就到烏索普啦，咁亦都係啦，佢嘅骷髏旗專屬圖案。跟住佢坐咧就係迷你前進號。咁烏索普點會唔係坐前進號先？咁跟住咧，佢咧就揸住自己嘅個追擊棒啦。跟住咧，佢亦都咧一隻手咧係拎住呢個嘅迴旋木馬嘅。咁啊，個樣咧比較得意啦。咁啊，再睇下個背面啦。咁咧，我咁樣睇咧，我背面睇覺得呢個烏索普咧就做得好大隻啊。睇下佢嘅手臂，佢嘅肌肉感好強勁啊。咁我覺得呢隻都係做得唔錯嘅，咁啊前5人咧係做得幾好嘅。好啦，跟住就拉米啦，亦都係啦，經典嘅骷髏旗圖案。跟住咧佢坐嘅就係烈陽號，咁咧呢個動作咧就係佢 Wanta 嘅造型嘅動作啊。咁啊睇埋佢背面啦，咁咧佢個頭髮咧就有啲奇怪啦，好似咧2截咁啊，有短有長咁啦，咁啊唔係好一體啊。咁正常咧拉米應該好一體地咧係長頭髮嘅，咁啊而且咧大家睇下佢呢個彩帶嘅話係做得唔錯嘅，因為咧佢係做翻懸賞令嘅動作啊。咁但係咧佢都係有個通病啦，佢呢啲位咧成日都會甩翻出嚟咧，就砌得唔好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係出落啦。點解會倒轉嘅？因為擋失咗路，望住我。咁啊，又係照舊啦。有骷髏旗圖案，坐咧就係一個迷你前進號。跟住咧佢拎刀嘅呢個造型咧，就係咧參照呢個小型花園啊嗰陣時咧扮雕像嘅造型嚟嘅。咁我轉個圈啦。我覺得咧反而咧 Frankie 都夠位坐，但係唔知點解咧佢就好似好壓榨逼住咁啦。咁
咁而且呢把刀咧，大家睇下咧，好似咧佢係劈緊呢個迴旋木馬刀，個似坐緊迴旋木馬咁，好奇怪嘅卓洛啊！咁啊呢隻嘅分數咧，暫時喺呢一套裏邊咧，我覺得係最差嘅。好啦，最後一隻就梗係要介紹我哋嘅 Luffy 啦。咁啊有佢嘅骷髏旗圖案啦，咁咧 Luffy 都係一個特別嘅位嘅，大家睇下呢度有佢 Mugiwara Store 嘅圖案啦。咁啊而且咧佢嘅坐騎就係呢個烈陽號。咁啊今次咧 Luffy 咧亦都係坐得好好啦。咁啊佢有啲似咧嗰個馬嗰個跑馬地啦，咁啊坐喺隻馬度咧喺度飛緊嘅感覺啦。咁啊轉個圈先。譬如咧呢個 Luffy 嘅眼嘅造型啦，我啱啱睇到啦，佢咧個樣咧就冇之前咧 WCF 嗰啲咧嘅做得咁好睇，唔知點解係咪畫得有啲錯咧？咁而且啦，佢咧大家睇翻咧佢頂帽咧個比例真係又係有啲細，咁啊正常咧如果佢間時出嘅 WCF 戴帽嘅比例會大啲啦，咁啊整體上我覺得呢個 Luffy 咧又係頂帽細粒咗，公仔細粒咗，個樣咧亦都奇怪咗嘅。如果對比其他 Luffy 嚟講，我覺得個分數就冇咁高啦。大家睇完啱啱嗰10人介紹係咪好好 J 先？咁啊，我都係真係覺得好 J 嘅，而且都係嗰句個童年回憶都十分大。咁但係咧個唯一嘅缺點咧，我都係覺得點解佢個烈陽號同埋呢個前進號咧，佢哋唔係咁統一啊？即係如果你話前5人啊，或者卡拉咧，咁樣睇咧就會統一啲，而唔係好似依家咁咧，一啲又中意有烈陽號，一啲中意有前進號，咁我就覺得有些許奇怪啦。咁啊，不過呢套咧我都覺得係值得一買嘅。咁啊，其實有咩我係唔值得一買啊？係咪先？咁啊，下集將會介紹啲咩？想知就記得留意我哋嘅海賊頻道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